咁其實呢間店我係喺長安係食過嘅，咁佢嘅裝修真係一樣啦，都係啊。但係石龍呢間可能就冇長安間咁大，今日叫咗兩碗，一碗係滷蛋，一碗係應該係原味嘛，加咗個豆腐啦。依家新店開業咧，勁多人。呢間店我應該係嚟咗生日我先食上。其實佢喺我公司附近嘅，咁我係嚟咗幾日啊，每日中午同埋下晝臨到飯點嗰陣時係排隊排到係成條路都出晒去啊！你想食都食唔到，真係好食。所以當然啦，佢肯定係依家新店有優惠啦，咁就多人過嚟食啦。但係除此以外嘅話咧，係睇得出佢係真係唔錯啊啲粉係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唔臭噶。我覺得係好食嘅螺絲粉係唔臭啊！如果係臭嗰啲螺絲粉嘅話咧，其實應該係加咗嗰啲臭劑入去，所以我唔中意食啲臭嘅螺絲粉。試下，哇，好食啊！真係一啲臭味都冇。係你有幾何見過啲螺絲粉？真係你行過嚟係聞唔到臭味啊！呢間就係可以過嚟試下，人唔喺柳州，但係可以食到柳州米，就可以過嚟呢間螺絲粉試試，唔錯啊！喂，佢停車啊，免費啊，咩有售賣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冇得停車啊，直接停過隔離嗰個家具城嗰個停車場就可以，好多位嘅。